骨咧就由頸椎啦到腰椎呢一度啦，分別就有唔同嘅節數嘅。咁其實我哋嘅脊骨咧就係連住我哋嘅細胞啦、血管啦，以至到我哋身體每一個五臟六腑、心肝脾肺腎嘅。咁所以透過我哋呢個 hand touch 呢個手嘅觸碰咧，其實我哋就好似係傳送緊一個信號、一個訊息，話俾個脊骨聽，你要放鬆喎，你要平衡喎，balance 自己喎，以至到咧嗰個身體咧個脊骨咧再傳送俾血管細胞以至五臟六腑聽，佢要內在做一個平衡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咧就好似咧先同呢個樂器咧去溝通咯喎。咁小靜林，我同你一齊做幾個深呼吸啦，吸氣，慢慢呼氣。係啦，咁好快咧，我個呼吸咧就已經同佢同步咗咯喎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好似調音嘅時候咧，揸住個音叉，叮，咁我哋就有一個頻率咧，同呢件樂器咧去同步啦。咁跟住我哋就令到自己好放鬆啦，用一個好直覺嘅方式，透過呢個 clarinet 呢個樂器嘅潛意識咧，其實佢會話俾我嘅潛意識聽，到底我隻手咧先放去邊個位置。咁啱我真係識彈琴啦，所以我知道一個琴嘅音色咧，其實唔係關事佢幾貴或者幾平嘅。一個30幾萬嘅琴我有彈過，一個3000幾蚊嘅琴我都彈過。但係邊個會靚聲啲咧？其實一個音色平和平衡同埋係調過音嘅樂器咧，佢個聲音咧就會靚啦。咁雖然咧，我哋經過日月嘅勞損啦，有陣時有啲情緒啊，或者係身體嘅壓力咧，其實我哋身體真係會積聚咗一啲嘅負性能量同埋情緒喺度嘅。咁透過呢一個音調，用手作為一個頻率咧，去調翻呢個嘅狀態咧，就會令到我哋咧攞到一個內在嘅平衡啦。咁而家咧呢個樂器嘅潛意識咧就話俾我聽咧，我要擺喺呢度喎。咁呢個位咧，其實就係喺佢心嘅後邊嘅。咁就聯繫到佢心輪嘅位置，咁其實就好正常嘅，因為我哋嘅心咧係處理好多嘢嘅，包括我哋嘅情緒啦，我哋管理我哋嘅情緒啦，都係用心嘅。咁所有一啲關於心嘅字眼咧，心痛啊、心酸啊、心翳啊、心急啊，全部都係同個心有關嘅。咁所以我哋個心咧係好忙碌嘅，忐忑啊呢啲全部都係同個心有關。咁所以我哋要護個心咧，其實好正常嘅。咁而呢一個位置咧，大概就係喺佢胃嘅後邊啦。咁呢個亦都係好正常需要處理嘅位置嚟嘅，因為我哋咧每日咧都處理好多外在世界嘅訊息。所以有啲人佢話俾你聽，胃痛頂唔順咧，其實唔係淨係佢身體個胃唔舒服頂唔順，而係佢唔能夠處理外在世界咁複雜咁多變嘅訊息而頂唔順。所以呢個部分咧，亦都係需要調節。好啦，咁你跟住咧，你同我琴一路調音咯喎，你就覺得咧佢喺度呼吸緊啦。有時咧，你會感覺到佢嘅呼吸會有啲轉變嘅。咁即係話咧，佢可能提你咧，OK 啦，呢個位調順咗啦，你可以 move 啦，你可以轉啦。咁我隻手咧就會轉嚟呢一度啦，或者再稍後咧，我會轉嚟呢一度啦，等等嚇。目的咧就係我大概譬如我用20分鐘或者30分鐘嘅時間咧，我就幫佢整個脊骨，即係整個鋼琴咧都調一次音。有啲人咧高音好靚，低音麻麻地；有啲人咧中音好靚，另一部分又唔係咁好。最重要嘅係咩？最重要係平衡。我將佢調理翻成個脊骨都調理順佢，咁咧就為之一個音色好嘅琴啦。咁喺過往經驗裏邊咧，有好多故事話俾我聽嘅喎。原來即係我哋透過接觸一個人嘅脊骨咧，我哋好似聽到佢好多生命嘅故事咁樣嘅。譬如有一次咧，我有個朋友就話俾我聽，佢呢度咧好痛。咁佢係台灣人嚟嘅，但係佢同我講英文，佢話 Someone stepped on me，佢話有啲人咧踩我咁。就嗰種踩咧，唔係真係 physical 用個身體用腳踩佢，而係用言語去踩佢。咁原來呢一個踩佢嘅呢個記憶咧，仍然存留喺佢呢個身體嘅部分，就腫咗少少添。跟住當我發現翻，即係幫佢透過呢個療法發現翻呢個痛嘅時候咧，佢就話：其實我真係唔記得㗎啦呢件事，點解仲會有痛咧？咁原來係佢意識上唔記得，但係咧佢嘅身體記得。
Our issues is in our tissues。我哋有啲嘅課題咧，就係喺我哋儲存喺我哋身體裏邊。咁所以透過呢個調音咧，其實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咧，我哋去了解翻有冇一啲潛藏嘅心理上嘅問題啦，或者情緒啦，係要處理翻。咁曾經亦都有一個 client 咧，我按住佢胃後邊呢個位置嘅時候咧，我就感覺到一啲好冰涼、好寒涼嘅感覺。咁我事後就話翻俾佢聽啦，我話你個胃係咪唔係好舒服啊咁？咁跟住咧，佢就話係啊，其實咧我好多時咧都夜放工咧就會食隔夜餸。咁隔夜餸之中咧就叮唔熱啦。佢話我都係是但嘅啫，即係你知啦，都咁夜咯，我咪求其叮熱佢。有陣時叮唔熱都照食啦咁。咁你諗都諗到啦，即係一個人食隔夜餸已經有啲好悲涼嘅感覺，仲要係叮唔熱喎。咁所以咧，佢個胃長期係咁咧，其實都會向佢投訴咯。咁所以佢就會有啲胃痛，同埋咧佢隻手話俾我聽，佢要我幫佢處理呢個部分。咁情形咧，其實就係我哋好似透過一個 touch 咧，就係 remind 個 spine， 提醒個 spine， 亦都係用翻佢自己內在嘅能量嘅。我哋自愛療愈嘅部分咧，會提升出嚟啦。其實我哋自己每個人都有好強嘅自愈能力嘅。咁透過咁樣去傾偈咧，其實我哋就會有一個好深嘅感受，同自己有一個好深嘅連結。你會睇到佢慢慢咧，佢個呼吸會更加深嘅，因為佢進入咗一個更深層嘅狀態。咁有啲人咧，可能長期因為對住案頭工作啦，對住電腦啦。咁頸嗰啲都會比較差嘅，咁頸痛咧又會引致頭痛啦，又會引致瞓覺瞓得唔好啊咁樣啦。咁所以其實好簡單，透過一個你真係用一個好靜心聆聽嘅方式咧，去聆聽佢呢啲內在嘅故事咧，你就真係可以幫到佢咧，由頸椎到腰椎咧做一個調節咯。咁而喺個過程當中咧，有一個好處咧，就係你作為呢一個調音師咧，其實你自己都喺度放鬆緊，因為你自己都要先進入一個好放鬆、好冇批判，同埋係好希望對方係感受到你嘅關愛嘅一個狀態。咁所以又係幫老人家啦，或者係一啲過度活躍啊，一啲好有情緒嘅小朋友去做咧，佢特別感覺到你嘅關心嘅，因為喺咁嘅過程裏邊咧，你唔需要用説話去解釋或者分析佢嘅行為，你只係用一個好平常嘅心咧，去俾佢一啲支持同埋關心啫。咁佢係會好感受到。係啦，咁跟住我慢慢按落去嘅時候咧，咁我覺得呢件樂器咧，佢已經穩定咗咯喎，越嚟越穩定咯喎。咁我頭先譬如按咗呢一個位啦，咁而家咧個手又話俾我聽啦，可以再轉換位置啦。我就視乎我有嘅時間而定啦。總之喺個過程裏邊咧，我務求將呢度咁多節嘅脊骨嘅部分咧，都起碼係同佢溝通一下啦，同佢調節翻啦。甚至譬如你話我屋企有爸爸媽媽，佢可能有老人痴呆，有一啲腦部嘅問題，佢都唔識得點樣同我溝通咧。我好肯定咧，當你透過呢個過程，你將你嘅關心同埋你嘅愛心，透過你嘅手指去傳送俾佢咧，佢一定都會感受到，一定都會感受到，而且佢會好感受到係被支持嘅感覺。同時因為我哋脊骨咧，其實都係支撐住我哋整個人向前嘅，咁所以咧。如果我哋嘅脊骨好咧，我哋嘅身體、我哋嘅能量、我哋嘅情緒咧都會穩定嘅。Lynn，你而家覺得點啊？有冇暖暖地嘅感覺？佢好想休息啦，佢想瞓覺。